大家好啊！今日3月29日啦，阿仔學校旅行嚟咗錦田啊，去呢個錦田嘅鄉村俱樂部。呢個農莊都好多年噶啦，睇下而家有咩變化先。周王義公書院復修完全唔似古蹟，好似新氣，即係新氣好似好假咁啊！啲顏色做得呢個復修手工麻麻地喎，300幾人啊！水頭別舞亭，前面有條古蹟嘅橋，過去睇下先。呢條橋係古蹟嚟㗎，聽聞係個，記唔記得係邊個為咗阿媽方便過河咧，就起咗呢條橋。為咗保護呢條橋咧，隔離就起多咗條新橋嘅。哦，呢條橋啊，就係。原來叫做變舞橋啊！頭先個導遊介紹我都唔記得咗。為咗方便阿媽過河，個孝子就起咗呢條橋啦。變舞橋，政府就起多咗呢條橋。哦，前面啊就係鄉村俱樂部，呢度都算唔錯。好大個草地啊！行去入口，豆腐花油，租單車30蚊一個鐘。碰碰車場，好，我哋要入咗去集合先。哇，好多台凳啊！樂園啊！豬仔、羊仔、兔仔，我哋去咗燒烤場先喎。有羊啊！我嘅小賣部，我可以摘士多啤梨喎，呢度行過去。120蚊磅喎。我呢度就士多啤梨園啦。仲有冇？空氣中都有少少士多啤梨味喎，120蚊，仲有冇士多啤梨啊？哇，謝晒到好多都，好難摘到1磅喎，都唔熟嘅，咁鬼細粒。哇！望落去都望唔到有士多啤梨喎，有啲摘到嘅喎，一眼望落去。不過呢個好大嘅士多啤梨。喺呢邊有啲紅啲啦，紅到爛咗嗰啲。當你知唔知呢度係粟米啊？粟米田啊！呢啲咧就係硫磺谷。黃色嗰啲係硫磺谷啊，知唔知啊？哇，好多蝴蝶飛下飛下嘅。係啦，行過去同佢哋打招呼啊！啲蝴蝶。哦，呢隻咧，呢隻係甲蝶，白色嗰隻係粉蝶。入面有一個格桑花海喎，不過呢個都算大型喎咧，香港嚟講。哇！呢度幾靚，呢度。係。好啊，好啊。
哦，有啲生咗粟米出嚟呢啲。哦，呢啲甜唔甜啊？呢啲日本粟唔甜啊？我唔信真唔信。日本種喎呢個。嗯？甜啊甜，不過真係。哦，中間有啲大條，我問下要唔要先佢哋。係啊，即係會好啲，好過呢個。細呢個細條啲啊，好。12月至到2月就靚啦，摘士多啤梨。啲粟米咧，中間呢佢為咗要咧，就摘中間嗰啲，就嗰啲就大隻啲，中間啲水分就足啲。咁啊，佢又免費又俾我哋試，呢啲試都唔差嘅其實。咁啊，翻去睇下個仔有冇興趣啊！好靚喎呢啲叫咩草咧？曬，大家都坐晒喺度休息。香港嘅田園景色。哇！有啲咁嘅氣球俾啲小朋友玩。個 campsite 喎，遊客止步啊！進入就要收取營地嘅費用。哇！香港啲人做生意就係太過冇人情味啦。呢啲咁嘅句語咧，其實都幾令人反感。不過就防止啲冇質素嘅人啦，係咪？我呢度仲靚，我睇個樹林裏邊。呢度都係咪個 campsite 咧？咁我算唔算進入咗咧？因為隔離就係錦田呢個俱樂部啦。我行上嗰個草地係咪又要收我錢呢？唔知幾錢呢？呢個收費。北海道超甜白粟米，即食40蚊條，可以買個士多啤梨50蚊一盤喎。自帶螢幕50蚊，野餐30蚊，寵物入場10蚊。基農場喎，摘唔同嘅嘢，雞蛋20蚊磅，車厘茄50蚊。哦，呢度啲粟米仲奀喎，頭先嗰度啲粟米肥啲喎，呢啲咁奀長嘅。我啲車厘茄就係掛起咗種嘅。呢啲係咩嚟嘅？薑啊，生菜、椰菜，30蚊磅有機椰菜，有機糖生菜20蚊磅，雞仔，車厘茄50蚊磅。太陽曬大嘅。哦，好靚喎啲顏。天然啊。係咪橙色先熟晒㗎？橙色係熟㗎。有啲黃茄係少啲。有啲點解黃茄？呢啲大番茄，好靚啊啲番茄。車厘茄就係黃茄同埋橙茄。番薯都可以自己爬出嚟，26蚊磅。哦，有個泥爬俾你爬，幾好玩喎！好似海樂唔玩啦。寵物樂園睇下先，哇！好多山羊啊！哇！伸晒個頭出去食嘢，哇！呢隻又要食。啲 BB 唔出嚟食嘅，淨係得啲大隻出嚟食。哇！你爬上嚟做乜嘢？冇得俾你食啊！8蚊份魚糧10蚊，蜂蜜，白兔仔。哎呀，呢啲似賓尼喎，你個樣咁似賓尼嘅。Hello。
哎呀，好得意啊，好得意啊！哎呀，你哋兩個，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啊，一有人埋嚟，真係爬起咗上嚟，係咪餵嘢食啊？我呢隻又爬起咗身啊！我冇啊，冇嘢食餵你哋啊！哦，哇！呢幾隻好靚喎，我終於有人餵佢哋啦。寵物農場隔離咧就係電動車，哦，唔係人玩喎，得個人玩，幾錢咧？電動車隔離咧就係碰碰車，碰車唔係人玩喎，啲遊戲套票160蚊，玩齊以下4款各一次，不能自由配搭喎，160蚊仲要不能。如果呢啲玩就套票係指定嘅。平20蚊冇咗彈性，好似唔係好抵喎。工藝嘅店鋪，我呢個賽道係咪騎嗰隻恐龍就行呢條路？哇！曬死啊，大佬！而家咁鬼曬。碰碰船喺邊度咧？碰碰船最貴60蚊。小賣部，空船係。碰樽、射擊、碰船，上次嚟好多人玩，今次冇人玩，可能食飽再嚟玩啦，大家。哇！呢度啲好殘啊，仲殘過大陸嗰啲遊樂場設施喎。咦？嗰邊有啲熊貓，過去影下先，幾好玩喎！喺個草地度踩上個斜坡。有啲熊貓先有人影緊。喺啲草地野餐呢，係要每位收費30蚊一位，其實都幾貴喎。一家幾口咁就100幾蚊嘅咯喎。如果開個熒幕再加50，不過呢度私人地方收你錢係好正常，佢都要做維護。不過坦白講，呢度啲設施就一般啦，風景我又唔覺得特別優美。喺深圳求其揾個公園都完勝佢啦。嚟到錦田呢度咁遠，同上深圳都冇乜分別啦。深圳咧每個公園都有唔同嘅特色，而且而家佢啲洗手間都好乾淨，仲有好多小賣設施。香港嘅競爭力真係唔夠嘅，價錢、服務同設施都跟唔上。你睇一陣就喺呢度午餐啦，彈床區。呢個彈床區好弱雞喎，商場呢啲都做得好喎。你咁大地方，使唔使整個咁鬼細啊？仲要買飛添喎，30蚊10分鐘，真係完全唔吸引啦！你個設施都唔吸引，仲要收30蚊10分鐘。你係咁嘅設施，你收人10蚊，俾人嘗試下都好啊！呢30蚊，而家一個客都冇喺度，個工人喺度曬太陽，你話係咪？一個都冇啊，點會吸引到人啫？呢個設施完全都瀡滑梯都冇條裏邊。你個設施做得好啲，大型啲，你密做當餐。上次去嗰個唔記得咗個喺邊度，又係去一個咁嘅農莊，嗰個就大型好多，有瀡滑梯起碼先，有啲大型瀡滑梯啊，跳下咁樣，捐下，有啲山窿咁樣嗰個彈床區，嗰啲咁嘅充氣彈床，都好似係30-40蚊。咁係人哋望落去都好似好玩啲啊！你呢個真係完全一啲都唔吸引啊，仲要收咁嘅價錢，你10蚊啊都要考慮啊！你嘅橫掂你都擺個人喺度擺咗出嚟啦，你10蚊啊5蚊咁俾人入去玩，起碼做個氣氛出嚟啦。全部啲設施都冇人玩嘅，都嘥氣啊！真係，你啲設施又殘又舊，唉！今日咁多學生，你都做唔到啲學生嘅生意、小朋友嘅生意。嗰啲彈床出下力係咪？你10個都100嚟，一個都冇喺度擺曬太陽。今日嘅燒烤呢就190蚊一位，好似學校已經津貼咗一啲㗎啦。
食物係任食嘅，不過就唔包嘢飲啦。鐵絲網同食物夾咧係自備或者要買喺度買，50蚊一套。而家爸爸攞呢條和牛嚟啊，勁啊！呢個係頸脊啊，哇！我頂啊！哇，正啊！呢個番薯喎，方包。哦，有魷魚喎，雞翼，我呢個雞髀肉、雞扒，我想要幾嚿魷魚，係啊，俾幾嚿我得啦，我夠啦，唔該你。我有燒賣，唔計自己帶嘅牛扒。今日最好味就係呢塊自製多士啦，個番薯都唔錯，非常甜啊！其他肉類咧就普普通通啦，食得飽嘅。番薯啲香味撲面而來啊！好快過啦，而家大家回程啦！哇，你睇幾靚嗰啲日落啲光。好啦，今集嗰度嚟到呢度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